今晚咧想煮一個都算係日式嘅菜啦，就係籌魚雜炊。咁即係用雜炊啦，日本菜嘅意思係啲湯飯啊，即係又唔係粥咯，粥就爛啲嘅，咁啊啲飯就比較呢個冇咁爛嘅。咁籌魚其實即係日本嗰啲所有呢一類嘅 sea bream 都叫籌魚啦。咁香港呢隻叫臘魚啊，咁呢隻佢哋叫做唔知咩鐵臘唔知咩臘，有臘魚好多隻。咁就翻嚟咧條魚我已經洗咗㗎啦，咁洗到乾淨就自己抹咗水抹乾淨晒，特別係個肚裏邊啦，肚裏邊基本上啲所有嘢都搣到乾淨淨。咁我而家要做嘅咧就係起肉。咁呢啲魚要起肉咧，就唔係話好難嘅，少少技巧啦。咁啊，最好就有呢啲咁嘅起肉刀啦。如果冇咧，就論盡少少，有咧就方便啦。咁基本上就咁樣，成塊魚起出嚟嗰個魚腩呢啲位咧，就會留翻嚟一陣煮湯用啦。咁啊，呢一邊一樣啦。咁呢一條魚肉咧，中間有骨嘅，咁所以咧就要揾翻啲骨出嚟啦。嗱，睇下呢啲位咧係有骨嘅。喺正中間呢個位，咁咧可以咁樣呢條成條就冇骨啦。咁另外呢度咧，呢度有少少有骨嘅咧，就可以咁樣切咗佢。咁因為呢啲魚仔會煮落個飯裏邊食啊，咁如果有骨咧就有啲危險咯。咁所以就最好就盡量都係冇骨。咁呢啲有骨嘅咪留翻嚟放湯咯。咁呢啲就冇骨啦。咁跟住呢一堆咧就可以全部嗱，如果摸到有骨就小心啦。抌咗佢，大約一件咁大件到，切開佢。咁呢啲魚肉咧就可以俾少少鹽啦。少少胡椒，咁就醃下佢先。咁就得㗎啦。咁啲頭啊、骨啊嗰啲東西咧，我就將佢斬開一件件啊。咁一陣間咧就我嚟做咗個湯底咯。就需要一啲葱，咁葱就分開兩部分。綠色嘅分開，白色嘅黃白色。白色嘅就切開一段段，綠色嘅咧就切粒。咁另外咧就需要少少薑蓉，好少就夠噶啦。好，搞掂。咁另外咧就買咗啲菇，呢隻叫做咩啊？真基菇啊，先知 mushroom。個底呢啲就唔要，其他咧就切碎啦。
好，咁啲菇就切晒啦。咁此外咧就要一粒蒜頭。佢粒蒜頭咧切薄片就得啦。咁基本上要嘅材料就已經預備好晒。咁啊，首先要做嘅就係煲一煲水。咁啊，為免咧啲湯底咧整到好多骨啊，因為啲魚煲下煲下咧就會散啦，咁好多骨咧就可以買一啲咁樣嘅魚袋，就袋起佢咁嚟煲。咁就因為呢啲煲完都唔食㗎，咁啊最主要係我有啲味嘅啫。咁將啲魚咧就全部擺晒落去，啲魚骨擺晒落去。都唔需要等水滾㗎啦，咁啊可以預早放定啲魚骨落去，等佢慢慢熬下，等佢出味，連埋啲水一齊滾。咁啊等佢慢慢煮下佢。咁咧嗰啲魚骨咧已經熬咗半個鐘頭啦，見啲湯啲色水都好濃啊，咁啊應該 OK 㗎，咁啊撈咗出嚟啦可以。咁啊冇乜用㗎啦呢堆嘢。跟住咧就可以將啲薑蓉落咗落去。蒜頭，嗰啲葱白嘅葱段，切咗啲菇，咁咧跟住咧就可以調味啦。首先落啲清酒、特嘅，一隻昆布嘅豉油。咁如果你買唔到昆布豉油嘅，普通醬油啦。咁啊落少少啦，咁啊可以試下味啦。哇，相當唔錯。咁啊可以落少少黑椒。咁咧就可以將嗰啲稠魚嘅魚肉咧落埋落去啦。最好咧就用冷飯，咁啊即刻將啲冷飯加埋落去。嗰啲稠魚咧由佢煮，甚至煮到爛都冇所謂嘅。咁啊稍稍滾佢5分鐘啦，可以落少少鹽嘅。咁啊基本上咧已經 OK 啦，完成㗎啦。咁可以再點做咧？熄火。咁我咧就發咗2隻雞蛋。跟住咧，就將啲葱花灑埋上面，咁就可以成煲上台啦。咁呢一個稠魚雜炊咧，就已經整好啊，上台啦。哇，望落都相當之靚仔喎。哇，裝飯啊，睇下點樣先。水就可以稍為多啲嘅，咁 OK 啦，結結地啦。如果多少水咧，就會係似湯飯多啲咯。而家就有少少稀飯咯，都係成功嘅。
咁我哋要食飯啦。